士兵咁啊，新年快樂啦！下次早啲再提下我啦，或者我哋温一温咧上一次同埋前一次我哋嘅 Picture Five 同埋 Picture Six 嘅字好冇啊？咁啊都係啦，呢度咧就係叫你哋試下抄出嚟嗰啲啦，好冇？咁睇下有冇記唔記得先啦，放咗咁耐假。咁我請等咗好耐嘅放，你幫我撳掣咯，你未撳過啦？撳呢個啦嗱，我買緊嘅，睇下有冇個好撳啲嘅，唔好撳啲方向。好，one two three 撳，睇下有冇邊啲容易啲撳，可能嗰啲 PowerPoint 嗰啲容易啲撳。睇下轉咗乜嘢，你幫我答佢咯喎。呢個讀咩啊？呢個喎，呢個喎，好似等陣先，你先，你，唔知死我！呢個不過咧，咁嘅啦，係呢個咩？先讀未正式教嘅。不過我哋學 chicken 嘅時候，我哋學咗冇辦法，呢啲真係記㗎。點解？我哋唯有用多少少時，即係少少力去記啦，係咪啊？係啊，呢個你讀多次啊？唔該，呢個讀多次。真打！我頭先聽到你打字錯，你讀有啲唔係薯薯，呢個係好冇？咁就鋪嘢啦喎。呢度 one two three 咁。OK，普通一個 site word 應該識嘅。OK，大家都識佢嘛？係咪啊？對咧，呢啲我加咗一兩個啫。好 sorry 啊，我星期六唔使返學，星期六應該一般都唔使。我要踢波啊！星期六，你幫我撳呢個 one two three 係。呢個上個星期你冇翻嘅，呢個我哋教咗係咩嘢？好啦，好啦，我講一次啦。既然咧，我哋其實上次教咗嘅呢個係 ing，佢唔使 ing 嘅咁樣嘅。點解？因為我哋 sing 都係唔使 sing 嘅，OK？singing sing 就得噶啦，sing a song 得唔得？唔使 sing 嘅啦，OK？一齊講多次 sing，唔係好似有少少似星星嘅星，但係又唔可以做咁星啦，OK？我哋 sing 有一個喺後邊咯，得唔得？星，跟住就嚟啦，舊噶啦呢啲，有冇人記得嚇？呢個棵樹嚟嘅，棵樹嚟嘅。望下棵樹，樹嘅英文係乜嘢？做緊記下棵樹先啦。樹嘅英文係OK，係，我哋可以講咗棵樹先啦。tree，你一定識嘅係咪？我都話啦，你日常一定見到棵樹嘅。tree，跟住先至拆翻個頭出嚟就 tree，得唔得？係啦，tree 啫，呢個要幫我記下佢啫，又係。好，下一個。OK，呢個係咩啊？我頭先嗱，又係日常嘅嘢嚟，我全部都會變成好日常，你會見到嘅。去七仔買嘢，見到啲雞雞，係咪啊？去71叫咩啊？係好多，你正話啱嘅自己。咪啊？我聽唔到嘅，你講多次啊！七仔買嘢叫咩啊？係 seven 個銀啊嘛，係咪啊？銀咯，係啦，我哋將所有嘢變成好日常，你講多啲就得噶啦，知唔知啊？好啦，最後幾個啦，讀埋温埋佢咯。呢個我哋有個係啦女係啦，呢個就默想啦，水
係咪？同頭先 ing 係差唔多嘅，因為個 I 都有好短嘅聲音，就係 ing 同埋 ink 咯。得呢三個啫喎，睇下中邊個？我超級服。好難啊！我可以中呢個，呢個係咩啊？頭先我哋話過要開，係要開冷氣啦，已經係咪 aircon 啊？如果夜晚臨瞓要開冷氣，記得讀咗呢個字做先。咩嘅？嚇？咩叫做咩嘅啊？我只開冷氣。頭先先至話要準備開啦，因為好立啊，好難知唔知？我琴晚先開完。嚇？點解你前言不對後語啊？頭先就話唔使開，原來琴晚就開咗，咁要講 aircon 喎，aircon 就係個 air 咯，好冇？紫色定米色咧？OK，the purple。呢個讀咩啊？呢個喳喳喳。記得佢啦，係咪啊？最後一方呢個啊，ICK。 ICK。係8咯，係咪啊？8嗱咁啊，呢個大家記得翻去得閒又温習下啦，好冇？咁我哋咧今日做個快嘅先，今日都教得晒呢個 Paper 6嘅，首先有人攞一個 CRC，呢個係你都有啦，係咪 C？我哋上個禮拜嘅，應該俾嘅，其實呢張。OK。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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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冇筆？要唔要筆？自己有冇筆？要嘅。好。冇帶筆。好。我都冇帶筆。冇問題。好。我藍色。好。咁啱係有嘅。好，都講清楚。好，藍色。好啦，我哋繼續去呢個 FL 同 FR 咯喎。咁都係啦，有音讀音唔同。頭先我叫你記啲嘢，呢個冇嘢需要記，咁但係你要聽得出咯，係咪？要聽得到咯。咁第一個應該識拼噶啦，呢個佢又俾咗答案你喎。第一個係咩咧？Son 呢隻係咩嚟啊？係啦，cover 咩 for 咯，係咪 for 啊？哦，frog，OK。第二個 Chloe 呢度讀啲先。哦，咁如果 Chloe 頭先嘅讀法咧，就兩個都唔係咁喎，係咪啊？好啦，阿 Sean 係讀得好嘅，阿 Sean 你講一次，原來呢個要小心啲讀喎，花，我哋新年會擺花，都要讀得好啲嘅。花英文係咩話？你讀一次啊？係，聽住啦，flower，係，咁你聽得出係 L 定 R 嘅音咧？L 係咪啊？寫咗先，跟住我再幫大家。冇擦。得，可以，可以擦。可以。記得係 L 嚟嘅，我哋一齊記得條脷仔喐多啲咯喎，得唔得？脷仔 flower，OK，flower，係 flower，係咪？阿昌讀一次 flower，係，我估子冰都未必讀得準嘅，呢個條脷你 flower，得唔得？flower。好，下一個咯喎，呢個旗啊，講緊支旗啊。不過咧，睇下呢個 A 先，呢個 A 係 Ru 幾嚟嘅咧？讀咩聲音咧？呢個 A？係啊，所以 A 咯，係咪啊？所以咧係啦，呢個頭先記得講，呢個都係 Ru One 嘅一個 O。係喎，咁點讀咧？係讀得好好啊！flag，flag，OK，flag。係啦，記得條脷你讀，即係彈多啲出嚟啦，好冇 ？flag。好，跟住繼續問 Chloe 咯喎，呢一個有幾多卡火車咧？有幾多個 syllable 咧？三個花和你係啱嘅，但係如果講火車咧嗱，一個兩個三個係咪？有三個 E 啦，
咁但係我哋學咗 went to vowels go walking 係咪？咁所以應該有幾多個 syllable 啊？兩個 ，OK，very good。咁其實喺呢度同呢度嘅，E 黐埋一齊讀一個 long E 就得啦，係咪？喺度讀 E 啦。呢個我哋第7幅圖教啦，所以你哋加油嘛！我哋今日完咗第6就教呢個啦。咁呢個係冰箱嚟嘅，冰箱聽下係 FL 定 FR 嗰個 freezer，freezer。前面係 root two 啦，OK。後邊呢個係第7幅圖嘅 picture 7，我哋讀咯，識唔識啊？讀到前面都得嘅，OK？得唔得？前面咧，聽咗前面先啦。係啦 ，free 喺前面啦，freezer 係嗰個我哋好快教啦 freezer 得唔得？你哋都會用得到嘅，其實冰箱啊，冰箱擺乜嘢㗎？知唔知冰箱擺乜嘢㗎？擺凍嘅嘢食。最中意嘅凍咩嘅嘢食會喺冰箱咧？雪糕。Yes, you're right。冰箱同雪櫃爭少少係咪？冰箱直情會結冰㗎嘛，會結擺雪糕嗰格就係冰箱啦。OK，呢個咧有啲難聽嘅，有幾多卡火車先啦？阿 Sean 話俾我聽，淨係估下啦，呢個字未必識啊。Mango。係啊，Mango 咁叻嘅，幾多卡火車係咁啊3個。？Yeah，所以有3個 syllable 喎呢個字。OK，Mango 咧，你有識嘅，聽乜嘢啊？呢個咁叻嘅 Mango 係啦，因為佢都要冧住嘅，所以我哋呢個 Mango。OK，咁前呢個係弱音嘅啊嚟嘅，咁聽下咯喎，可能你哋聽過呢隻雀仔嘅，呢隻叫 flamingo。flamingo，咁係 FL 定 FR 啊？flamingo 咧係紅殼噶，因為佢好似咧火焰咁紅，所以有個 flame 喺度喎。有啊，喺九龍公園有啊。如果未，恐龍公園。如果我冇講錯，而家唔知有冇啊？係以前不嬲都有嘅。九龍公園咪尖沙咀嗰度。即係邊度？係啦，flamingo，OK，flamingo。係咪啊？好，咁可能你知道咯喎。好，呢個而家呢個 rule 幾嚟㗎？ Two。多謝你，咁所以讀乜嘢啊？讀乜嘢啊？呢兩個 vowel。F-R。可以啊，咁呢個咧，咁你呢個讀咩先？呢個 U。係，咁佢又講咗啦，你幫拼埋佢啦，好唔好U。係，大家都識㗎嘛，水果，記得水果嘅英文係 fruit，係啦，讀得好好嘅 fruit。好啦，跟住呢個我想意食水果。係咩？好好味，水果甜㗎嘛。我想唔中意食，我中意食。唔緊要食多啲先至有福果啊！好啦，幫我打個星星，或者你中意俾個符號佢先啦，好唔好啊？其實打個星星又好，係啦，因為唔識，我知你哋唔識啊，隨便得啦，隨便啦，畫個心心或者乜都好啦，好唔好？係啊，或者打個交叉啦，冇錯。呢個星星都可以喎，係啦，唔識就話呢個星星都得嘅，咁樣，係咪？我點解要畫個星星？因為呢個係特別嘅拼法嚟㗎嚇。因為咧，一般如果你哋有少少印象，雖然未教咧，O 我哋會讀 U 㗎嘛，係咪？好多時候，例如你哋會中意去嘅 zoo 啦。咁全部 O 其實讀 U 嘅，但係呢個因為黐埋 R 嘅時候咧，佢係特別嘅讀法嚟嘅。我哋第15幅圖畫先至教，你暫時記住佢係讀咁樣拆開先啦 or，OK？所以呢個不過你哋聽個頭就啦。我哋要想知道呢個地下叫 floor 係啦 floor，大家都識個地下嘅係咪啊？floor 係啊，個喺後邊咁，但係佢前面係 floor，OK？好啦，隔離呢個阿 Sean Blue 幾嚟㗎？
Free Very good，咁所以讀乜嘢啊？後邊呢嚿 free 啱啊， A 係 aim 係咪？咁呢個係想架一啲框框，我哋嘅 frame 啊，frame 我屋企冇喎。冇緊要嘅，周圍可能你睇下都有嘅，係啊，未必一定有喎，係咪啊？冇擺啲相出嚟咪冇咯，但係一啲框都可以做 frame 嘅。咁你寫咗未啊？我係解嗰啲學生相都係啊，都有啊，周圍都有。我屋企都有啊。哦，係啊，俾啲 picture。邊度？最高係啊，姐姐你自己先。姐姐細個啊，係啊，嗰個框框又係 frame 咯，係啊，係咪唔知我講緊個？有一個又呢個啦，我個仔仔嗰個畢業相，呢個咪個 frame 咯，咁樣一個 frame 相架相框，呢一個框都叫 frame 嘅，其實我哋 frame，屋企你就嚟影啦，或者影咗啦，係咪啊？好，最後一個，Chloe 話俾我聽幾多個 syllable 喎？我知道有幾多個字。都有嘅。有兩個字，有兩個。係啊，一個 I 一個 E 係咪？同頭先一樣啦。我哋話咧，如果見到兩個黐住嘅嗰啲一樣樣嘅英文字母咧，我哋通常都係中間抽開去嘛，係咪？咁一個 S 咧，其實係數量嚟噶嘛，又係唔好俾佢阻住你睇咧，因為呢度有兩隻。OK，咁呢個前面呢個 I 讀乜嘢 Chloe？E 係 very good。好，呢個嗰啲蛙鞋我哋叫 slippers。Slippers 係同呢個一樣串法咁滯。Slippers 就係拖鞋，呢個係 flippers。你寫咗先啦，我俾埋個 slipper 你。呢個係 flippers 啊嘛，係咪啊？咁大家讀下佢啦。你想講邊個字嘅？乜嘢啊？嗰個咩字嚟？等陣先，知你講乜嘢先。好，我哋讀下呢個先。黑色嗰個字咯。sorry，等陣先。咩啊？好，我哋講咗呢個先。係咩？我先講下。好，佢唔俾我擦有佢啦。好，一齊讀一次下一個 flipper。係有 S 就兩隻就 slippers 啦。呢個 slippers 係咪 ？slippers 係咩嘢話 ？slippers 你有識講呢個字 ？slippers 係咩話？即係潛水咯。調轉咗咯，係呢個 flipper 先至潛水。OK，係啊，得。呢個先係 slippers 啊。你想着係呢個係游水，你唔係着呢個當拖鞋啊嘛？唔好調轉喎，係 OK 咁樣咩？係咪？成個。係啊，所以係啦，嗰個蛙腳咯，知唔知啊？係啊。好，我哋咧今日係咁依去埋個 picture six 先啦，好冇？記唔記得啊 picture six 係邊個字啊？我記得啦，已經。好啊，咁我聽我講咗先啦。揀好，請講。我都見唔到嘅。係啊，但係唔係睇字啫嘛。我就係唔想你記住嗰啲字，我想你記有個圖畫，呢個圖畫可以擺喺你個腦仔度一世都得嘅。咁所以你呢個腦記唔記得呢個係乜嘢啊？有乜嘢？monkey，跟住佢做緊咩啊？swing 嗰個啦 swing，跟住 swing in the air。同一時間佢做緊咩啊？係咩 bell 咧？玩。調轉咗我哋個 L 音，再嚟講，嚟咗先。玩係玩，你個音啱嘅，你講。係啊，你講。係 play，跟住講係 play 讀嘅，因為你頭先口快讀咗 play bell 啊，你唔讀咧，係啊，唔係佢講咗 play bell。
調轉咗個 L 位，OK，係 play bell，OK， 係啦，嗱咁上次咧其實就學晒呢個 monkey swing air 啦，係咪？咁我都講 air 係冇得拼嘅，頭先大家記住佢就可以啦。下個星期我哋串埋去喎，下個星期即係下個禮拜 next week， 你識下個星期個晚但係禮拜四應該正常時間係嚟到嘅，係咪啊？你今個禮拜都嚟到啊，係咪？係，我哋教埋個 play 字啦。嗱，play 字其實冇難度，係咪啊？不過你哋記得個 L 音擺嗰度。play 字叫做乜嘢啊？教埋個 bell 先啦，咪讀少少嘢咯。叫做乜嘢？跟住啊，如果有時間未落堂，我哋就讀下書咯。如果仲有時間，你咁叻，我哋係開少少 picture seven 啦，好唔好？做咩？嚇！好啦，我哋應該講唔切咯。你哋又遲咗少少咧，今日。好，我哋講下個 play 字先。嗱，個 play 字其實主要係教 AY 啦，係咪？AY 我哋喺上幅圖畫個 tray 都學咗啦。AY 係 rule 幾嚟㗎 ？1 2 3答。嚇 AY 係 rule 幾嚟㗎？ ？1 2 再講啦，你諗下先啦。 3 2 我都估到你嚟啦。 4 OK， 唔好亂嚟。上次我哋 picture five 教嘅時候咧，佢係 root two 嚟㗎嘛，因為 y 都可以 as a vowel 係咪？咁一定唔係 root three 啦。root three 有邊個幫手㗎？唔記得咗。magic e 係咪啊 ？root three 有 magic e 㗎嘛？係咪啊？我哋個 vowel 跟住夾住個壞人，跟住有 magic e 㗎嘛？係咪？係啊，你記唔記得啊？係啊，一定要有 magic e 㗎嘛，佢都冇 magic e，所以一定唔係 root three 啦。大家唔記得就記下啦，又溫下。咁冇難度啦 ，AY 話明係 root two 啦，咁所以我哋話個 Y 唔出聲係咪？咁呢啲字冇難度㗎咯噃，我聽好眼瞓㗎，阿 Chloe 幫我讀晒先。麻咩咧咁樣？跟住我係咪寫到 A？係好容易咋嘛 ？Yes。好啊，挑戰埋下邊啦，同埋呢個。係好呢個咧，TH 我哋寫得。好啊。咁呢個你又讀咗 grey， 好，我考下窗先，由頭讀上去嘅。大 A B， 細 A C， 大 A B， 大 A B， 大 A B， 俾啲信心啦。係啦，點解呢兩個咧會讀 A 嘅？其實咧 EY 同 AY 都係讀 A， 唯有記一記佢好嘛。EY 同 AY 都係讀 A， 因為我哋學 A 嘅時候 A 同 E 係咪好似咁個 short 生？我哋不嬲都話 I am short 翻 A 跟住 I am short 翻 E 其實佢哋都一樣咁滯啦。所以原來兩個黐埋咧 AY 同 EY 黐埋嘅時候都係讀 A 嘅啫。所以呢個你講得啱嘅 grey 係咩顏色啊？ Grey。 So I'm wearing grey today. Are you grey? It's Is that grey? Yeah. 好。I'm purple. I got white and grey. Then you're wearing grey today. 係咪 grey 係灰色啊？唔係啊，睇下啲線。哦，主要嗰個色㗎嘛，主要個。You have purple, but that is grey. OK， 你望下 Sean 嗰件衫啦。不過我呢個就 grey 啲啦，佢嗰個帶啲 beige 啦，可能係咪啊？咁 grey 呢個字詞咧，嗱留意下咯喎，原來 grey 有兩種串法嘅，佢可以串 gray 又得 grey 都得。咁其實因為 EY 同 AY 都係讀 A 啦，呢個咧佢張生都話呢個都當係 sight word 啦，好唔好啊 ？Day the day 即係乜嘢啊？哦 ，OK， 今日係呢個 day 喎，切 day 嘅 day 喎，爭少少啫，係差唔多嘅。呢個咬脷仔 the A
They 見唔見到啊知道？The they 好，唔知道唔緊要啦，梗係啊，借下書睇下啦。咩叫 day 咧？嚇？每日係我建議每日都睇書嘅。They 即係佢哋啊，中文嘅佢哋係咩啊？例如咩啊？我咪有兩隻貓嘅，佢哋係貓貓，they are cats。They are happy, they are fat。佢哋咁解得唔得啊？我條蛇，我係有條Zootopia 條蛇，係啊優秀大哥。 ，yes 係啊，佢哋得唔得？佢哋，你哋唔識就睇下書先至知道啦，因為好難解釋喎呢個，所以真係要學多啲咧。上小學好快教噶啦呢啲 pronouns，所以得閒睇多少少書就好唔好啊？呢隻係咗，咁你係啊，我睇咗成。好啊，欣賞大家，咁都留意下呢啲字點解啦，好唔好啊？留意下。咁但係上次咧，我哋學 key 嘅時候咧，點解就睇埋呢度啦？點解 key 嘅時候又話 Miss Mary 話 EY 讀 A 嘅？我咪講過咯，呢個係例外噶嘛，KEY、NEY 同埋 LEY 先至讀 E 噶，其他咩情況都係讀 A 噶啦，OK？咁我問下邊啦，我知好攰好悶啊，望少少呢度。原來 AI、AY、EY 都係讀 A 嘅，OK，全部都係 root two 啫。頭先講咗啦，灰色嘅 grey 有兩種拳法都得啊，OK。咁另外咧，Y 同埋 I 都係交換用噶嘛，所以 EY 其實好多都係讀 A 嘅喎。有咩係 EY 嘅 A 啊？望下呢個先，阿 Sean 講咗呢個先，呢個識唔識讀？呢個點讀？呢個咧？EY 都係讀 A，EY 都係讀 A。平時大部分所有情況都係讀 A，好冇？你哋希呢個希同呢個希咧，呢個係草嗰啲希喎，禾稈草嗰啲希。我轉頭俾你睇啊，呢個希咧就係 Hi，Hello，Hey，What are you doing？What's up？嗰個希，識唔識呢個希啊？啲人嗌你啊，Hey，What are you doing？Hey，Hi。即係嗰個黑色字嘅咩？講緊乜嘢？咩好似阿神同嘅好似哦，咁你都睇到，即係咩啊？其實都係可以諗嘅。咁又好似擺下先咯。你有啊？冇理由，你想要啊？真係㗎，你真係諗住話我俾你咯，冇乜所謂嘅，都唔知抌又唔停，抌又唔停。好，呢個希係嗰啲禾稈草啊，啲牛慢慢食嗰啲咧，就係 HAY 希。哦，點啊？即係呢啲。OK，唔好問點解啦，點解？我唔知，都少少臭嘅，我估少少總有啲味嘅。我冇去，我都冇㗎，應該香港比較難聞啲嘅。不英過國先有。係喺外國啲大草原上面咧，養嗰啲農場咧，通常都會擺一嚿呢啲嘅，俾即啲係邊度啊？外國嘅大草原。你頭先咪講咗重點咯，個 farm 嗰度咯，嗰啲農場嗰度咯。外國即係邊度？咦？你頭先講中國都有嘅，總之唔係香港啊。香港冇咁大嘅草地攞嚟養牛養羊啊嘛，冇咁大嘅草地咯。我媽咪同埋細佬都冇。OK，我哋查到嘅，我爹哋，我哋查到咁遠啦。OK，好啦，咁你知㗎，總之咁都得啦，唔使翻大陸啦，外國都有嘅。OK，外國英國、美國嗰啲都有啦嚇。OK，咁呢個希咧就好難啊，我就話冇㗎，呢個係講嘢嗰個希。係啦，嘿嗨個希得唔得？就冇得解釋㗎啦。阿 Sean 唔係樣嘢都有得解釋，點解呢個叫 pencil 係冇得解釋㗎？嘅啫，OK，咁點樣？係咯，即係冇，唔係樣嘢都有得解釋嘅，啲揾翻個原因就好難諗噶啦。好，跟住我哋頭先講咗嘅 day 啦，係咪？嗱，講下呢度休息下啦，先大家背啊。跟住講呢一個啦。咦，我知道你呢個你幫我拼啦，好唔好啊？唔使記得噶，我哋拼噶嘛，使咩？佢都唔識噶。A
pray 係 pray 好啦。首先咧，有冇聽過都係 pray？祈禱咯多謝你啊！有冇聽過 pray 呢個字啊？我有個你學校需要祈禱㗎係咪啊？係啊，好啊，係啊，你先聽到會祈禱嘅。祈禱原來唔係咁樣串喎，祈禱係呢個串法嚟喎。咁呢個咧，呢個歌係讀 pray 喎，唔通我串錯字？其實唔係，記住啦，祈禱個 pray 係 ay pray，呢個 para pray 咧係解獵物咁解。跟住我相信會問咩係獵物啊？即係咩啊？麥咪麥咯，咁係獵物喎，獵物有冇聽過啊？呢個字冇啊，又冇啊？嗱，獵物我睇下佢出唔出到啦。我變咗好多嘢，唔好睇啦。獵物咧真係乜嘢啊？我打 animal 啊，呢個冇咁驚啦，係咪啊？嗰套變咗套戲啦。獵物即係獅子會食咗呢隻嘢咧，呢隻就係獅子個 prey 咯。我睇過呢中文又唔係。睇過動物嚟選啊， OK，聽多次，聽多次，一雙唔明。喺喺好多嘅呢啲弱肉強食嗰啲好多嘅。好啦，阿雙就問過係咪咩話？係咪動物？係咪食嗰啲動物， ？OK，嗱，呢個世界就係有大就食細，大嘅動物就食細嘅動物，係咪？所以咧細就好難。兔仔食唔食到獅子咧？難啲咯。一嚟個兔仔唔係食肉噶嘛，係咪？食唔到，獅子係食肉嘅，所以咧，我哋講嗰個英文呢個 prey 啊，prey 係咩咧？就係被人哋食嗰隻動物咪叫 prey 咯，得唔得？我明白。終於明唔明白啊？又唔明白？係你再解釋下啦。總之好慘噶喎，通常啲比較惡啲嗰啲獅子老虎啊，都係食嗰啲其他動物噶嘛。咁嗰啲動物有個名嘅就係俾佢食叫 prey 咯，知唔知道？你哋再了解下解釋下咯，好唔好？係咪？你明唔明啊，Chloe？你都唔明啊？咁難明咩？睇過呢啲戲，吓？咁你睇下咯，上 YouTube 睇啫嘛，係咪啊？新聞有新聞都有嘅，或者都係正常嘅。可能都有睇過，譬如獅子王啊，睇過，但係就冇解釋俾你聽。獅子嗰個係叫獵物，即係可能佢就要去揾嘢食啊咁樣，冇好認真去講獵物呢個字啊。咁所以係咩啊？學下咯，即係獵人。我就係睇都唔知係咩啦，其實呢個仲複雜，獵人更加複雜，係啦，冇啦所以係啦，不過獅子王就睇就有。獅子王係嘅，我有冇睇過啊？我哋大家聽聽。就我哋分分教埋佢先。你睇入房先。唔使講，因為我睇好遠啊。對唔住嚇親你。邊樣？係咯，你又攬住隻貓喎。有貓嘅。我同大強，我呢幾隻有隻貓。佢頭先以為唔係真係啊，因為我哋嗰隻貓喎。陣間你俾阿小珍望下。好，我哋加埋最後啦。呢個咧冇特別嘅，其實係 rule one 嚟嘅啫，所以我哋讀晒先，好冇？我請 Chloe 啊，今次幫我1、2、3讀晒佢，1、2、3。啊，一個 E 讀咩？一個 E 讀咩？係好好啊。Very good。好好。係。再睇一次我講呢個。好好。非常好。Chloe 過嚟啦。係，好好啊。好。好。最後一個。好，其實咧 Chloe 都覺得好好嘅，不過我唯一因為我教 phonics 噶嘛，咁我想咧大家
力求完美啲。頭先 Chloe 咧讀呢個嘅時候咧，你就將嗰個 L 讀成，你將個音讀成 L 咁樣，係咪？咁其實最好咧就係將條脷 L 個尾巴望住我嘴巴咯 ，Chloe。L 嘅尾巴咧好似窗咁，L 唔係讀 L 咯，都應該讀，上面條脷擺喺上面牙齒嘅後邊，咁所以咧唔係查 L tail 咁就唔好聽，查 A tail tail 係 L spell spell 係啦，就唔係 spell 即係唔係 spell。用個嘴巴去做，唔係用個嘴巴，用條脷去做就最好聽，好冇？咁但係唔緊要啦，你讀到頭先嗰啲我都覺得 OK 啦。如果力求完美嘅，就條脷你臨尾墊上去，好冇？Tell 即係咧講俾你聽咁嘅 tell story。Spell 串字啦 ，shell 係一個貝殼啦 ，smell 係聞啦 ，belt 同埋 melt 一條皮帶同埋溶咗嘅雪糕嘅溶啊。咁有咩特別啊？點解要學啊？聽一句啫，好唔好？落堂噶啦，你會見到 ELL 兩個 L 其實都係一個形盾牌喎，記得 CK 盾牌嘛？兩個 L 其實會擺喺字嘅尾巴，前面嗰個咧就係一個 short vowel sound 讀 A， 所以 LL 會擺喺一個字嘅最尾，記唔記得？LL 擺喺字嘅最尾。咁如果擺喺中間嘅話，我哋只會得一個 L 咯，唔會擺喺中間，唔會有兩個 L 啦，得唔得？咁但係唔係喎，我哋都見到啲字係 EL 尾巴嘅喎。如果一個 L 擺尾巴嘅 EL，我哋就讀 O 噶啦。咁你聽住先啦，學住先啦。例如抄喎、vowel，得唔得？所以記得擺尾巴嘅一定係兩個 L，擺中間一個 L，得唔得？咁我哋下次咧默晒呢5個字詞啦喎，呢幅圖啊。咁我俾張工作紙大家先，都係行路嘅工作紙啫，跟住讀下去啦。幫我練下個，係冇？係啦，你仔擺牙齒喺後邊，得唔得？咁我哋下星期見啦，拜拜，子弟。你俾佢聽下隻貓，你望下呢度，俾佢睇到，睇唔到？好啦，零啦，好啦，拜拜，子弟，下星期見，拜拜。